估10大香港人最愛嘅旅遊城市，東京。係第一。大家唔好走住先，唔該，唔係，該。仲有冇日本啊？仲有2個。大阪。3。咁有冇京都啊？冇嘅。估啲遠少少咧，我估沖繩。唔係，平嘅，鄉下少少。福岡。冇錯，福岡。真係福岡啊7。咁我估韓國咯，首爾。9啊。首爾係第9啊？係第9咋？係咯，估唔到。泰國啦 ，Bangkok。8。泰國都係第8咋？係即係香港係非常之喜愛日本呢個地方喎，一個國家有3個城市喎。台北。係第5。OK， 台灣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可唔可以提示係咪全部都係亞洲啊？唔係。咁倫敦。係第2。倫敦係第2啊？咁都好多人去喎。仲有冇歐洲啊？有1個。巴黎。10。剩翻嗰2個係好遠嘅。紐約。唔係。另一個國家。多倫多。多倫多係第6。咁你要唔要估埋佢個朋友？咁係即係應該係溫哥華啦。係啦，冇錯，係第4嘅。即係好多飛咁遠都係為咗探親。佢呢個係 Google 出嘅。Google 以佢 Google 嘅 research， 佢啲 click rate。準嘅，都係啲好大路嘅地方咯。不過我諗住曼谷會多啲咯。我都 expect。好似係上年定係前年都係全世界第1多人去嘅城市咯。咁可能香港人都係鍾情去日本多啲。的確，日本而家係好抵去嘅。好抵去，啲紙水咁低。